劇廢鴨。Good Omens 咧，我最近睇咗佢第三季嘅，佢得一集嘅啫，係啦，咁佢5月13號出啊，早幾日出嘅啫，係啦，咁我出咗睇咗啦，係因為我見佢得一集嘅啫，咁所以睇都方便嘅，同埋其實佢對上嗰季隔咗3年啊，個感覺仲要係佢嗰個第二季個結尾咧係好吊人胃口噶，自己覺得有少少好似俾人困咗咁嘅，就係你等3年，你可能你 expect 佢出一個新嘅季度，我當係一個新嘅故事線咁樣去發展落去啦。佢只不過係等咗3年去出一個好似 TV special 嘅嘢，一集係1個鐘頭40分鐘就完晒嘅故事嘅話，咁我會覺得點解你當初第二季嘅時候唔拍到佢呢個尾呢？因為佢嗰一集嘅嘢其實都內容我只能講其實非常之少。第二季個尾佢係7月份出嘅，當你啲卡士都係儲埋嗰班人一齊去拍噶啦。咁如果係嘅話，睇到佢最後即係7月份出完佢最尾嗰集啊，第二季，咁你去到12月咗緊，你再出一個 Christmas Special 已經搞掂噶啦，成套作品唔需要特登要我哋等3年你先再出咯。佢甚至乎係等到我自己都以為係冇第三季啊，即係我以為係胎死腹中啊，因為你都知道個主創阿 Neil Gaiman 佢自己出咗 Me Too 事件啊嘛，點知咁都有拍嘅，最後就變咗一個特別集咁樣嘅模式出啦。係啦，嗱我講個評分啊，而家 IMDB 個評分係7.8分。係啊，我自己睇，我如果俾我比，我都 around 呢個分數，即係7至7.5啊。7.5係俾特佢嘅。其實我所有嘅分，我只能夠講係俾情懷分。Good Omens 始終你睇咗咁多年 ，Good Omens 佢開頭個故仔開得靚嘅，而我亦都唔會講話佢係爛尾，即係同雨傘學院嗰啲係完全唔同 level，佢絕對稱不上係爛尾。但係佢最尾嗰集我亦都唔覺得係特別精彩同好睇，係啊，甚至乎都幾多悶場嘅。講真，有個 comment 好好笑嘅，因為嗰下我真係認同嘅，就係做咩啊？個編劇係 AI 嚟噶。我自己都覺嘅，好似好跳啊，係啊，仲跳過我啊，大佬。佢講下講呢樣，跟住喺入面咧，佢會喺啲好無厘啦家嘅細節嗰度 drill 落去啊，呢啲似係 AI 做編劇會做嘅嘢嚟噶。係啊，即係譬如有一個故事嘅脈絡，佢其實講真個大橋我覺得 OK 嘅。係啊，個大橋我懷疑係可能 Neil Gaiman 已經 set 好咗啦，呢個故仔係會點樣完嘅，然之後佢有少少 recall 翻第一季嘅嘢咁樣嘅，即係第一季去經歷因為第一季其實係成本小說佢本身講個故仔嚟嘅，所以第一季係超級完整嘅。首先佢有撒旦之子佢會誕生，然之後兩個主角作為魔鬼同天使點樣去保護佢，到防止呢個世界末日，即係防止呢個 Antichrist 去令到個冚球鏟咁樣啦。係啊，然之後去到第二季啦，我自己就會覺得佢係好似賣一個情懷，大天使去出咗啲事，去跌入咗凡間，中間經歷咗啲嘢咁樣。但係問題係我睇完第二季，我個重點唔喺嗰度嘅，個重點係因為佢不停每集第二季就係單元故事去講翻兩個男主角啲相遇中間嗰啲友情歲月。咁嗰下咧，你會覺得好似失焦咗喎，直到你睇到佢最後嗰集，你先發現原來第二季個重點根本從來都唔係嗰個大天使做咗啲乜，其實係講呢兩個男主角經歷咗啲乜。咁你咁樣睇呢個理順就好順嘅，第二季嗰個主線，同埋你亦都好清楚知道成套作品原來你個走向其實最後你係想，即係與其講你話第一季講咩世界會末日，佢哋講咩一個天使同魔鬼之間嗰個友情定點樣，其實講到最後係講緊佢哋即係天使同魔鬼呢兩個好似對立嘅身份，友情嘅轉化，再轉化成去另外一種升華嘅一個關係，呢個先係成套戲嘅重點，亦都係我哋啲觀眾最想睇嘅地方。第二季個結尾佢
佢就停咗喺呢一個位置度，佢仲要係個 cliffhanger 好重手嘅，走向一個好似完全不可收拾嘅地步啊！然之後你就會諗，咁佢哋後續係點咧？等咗3年，係啊，我覺得呢樣嘢我其實都幾憎英劇嘅，就係等勁耐。如果喺 marketing 嘅角度上咧，其實就收得皮噶啦，一套戲要等勁耐，即係等於嗰套咩夜班經理一樣。嗰套夜班經理之前睇第一季都幾好睇啊，然之後佢嗰套續集係咪等咗10年都有啊？哇，黐撚線啊！等一套嘢等10年，佢出咗我都已經唔想睇啊，冇動力追啦已經。係啦，咁今次 Good Omens 還好3年啫，開咗我自己坦白講，佢就係接翻上季嗰個結尾，嗰個好爆炸性嘅即係大家都知噶啦，係啦，如果你有睇就知噶啦，其實係嘻嘻嘢嚟噶啦，係啦，就我自己都 surprise 嘅，就係我冇諗過佢係咁明確去講嘻嘻嘅，呢個嗰啲叫咩同人界嘅嘻嘻始祖。首先同人界嘅嘻嘻始祖咧，都係有幾套作品好 hit 嘅。第一套咧就係 Supernatural， Supernatural 咧嗰種咧就係觀眾純粹觀眾自己 FF 嗰兩兄弟同埋嗰個天使，佢哋之間咧，佢哋係有一啲好曖昧又睇唔出講唔出嗰種，但係佢喺套戲度佢冇明講話佢哋係嘅，反而佢唔講明係咧，我哋就好多幻想空間。呢個 Supernatural 其中一個。另外一個就 Sherlock 啦，係啊 Sherlock 就係Sherlock 同 Watson 都係兩個關係都係非常之曖昧啦，但係喺套戲佢都係冇明講嘅，因為佢哋兩個都各自有老婆嘅。第3套咧就明顯多少少就係 Hannibal 同阿 Will Graham 喺套戲入面嗰啲互動。就算佢喺套戲真係冇明講都好，佢已經係做到出質，就係講到明佢哋兩個就係嗰一種關係嚟噶啦。講呢一種關係最好就係唔好明講，一明講就好怪嘅。係啊，但係 Good Omens 嗰種咧就係佢今次就係咧呢兩個男主角又係啲互動啊火花好勁啊。如果你講跟翻小說嗰個寫法，一個天使一個魔鬼好似水火不容，但係大家又做朋友又互相互補，然之後去處理某一啲危機，嗰個寫法寫一個故事，佢就用咗佢第一季嚟包裝啦，一個 apocalypse 嘅故事啦。去到第2季佢再講佢哋啲友情歲月，去到最後佢真係爆，原來其實兩個係有愛喺入面咧。嗰刻我 O 咗 ，What the fuck！ 我冇諗過係堅講呢個嘻嘻，而佢哋喺最後嗰刻係真係承認咗，就係其實係愛嚟嘅，並唔係純粹友情咁簡單，就係從一個好簡單一個 kiss 真係做咗件事出嚟，而我係唔覺得嘔心，唔覺得核突，亦都唔覺得破壞咗佢哋兩個嘅關係。即係我成日都會覺得，喂，呢啲就係你忍住唔講或者好曖昧去提，你先至夠嗰種bromance 咁樣嘛。第2季個尾就係話，我唔係要 bromance， 佢根本就係 love story。接到佢今次第3季咧，我一睇咧，坦白講係有啲失望嘅。係啊，即係因為佢1個鐘頭40分鐘嘛，哇！我睇到頭嗰10幾分鐘，喂，大佬做咩？唔係嗰個位係乜嘢咧？佢太多枝節位，係啊，同埋佢太多口水位，即係你一個故事大綱，譬如你一開始講男主角天使咧，阿 Aziraphale 咧就走咗上去啦，係啊，佢就處理佢上面嗰啲事務啦，跟住上面啲天使咧就係咁吹水，好累贅，超級累贅。即係通常你講嗰啲對白係要鋪排去一個故事嘅一個主題噶嘛，係啊，即係譬如佢可能其實頭嗰一幕佢只不過係我要做一個 second coming， 係啊，我要有阿耶穌出嚟，跟住我就聽咗佢哋10幾分鐘喺度講，呢個睇唔上眼嗰個，哇，好沉到嘔血，哇，救命 feel 到奶地嘅。你知唔知我個心入面諗一句咩？好彩第一集呢個地球嗰度阿 Crowley 嗰條線相對嚟講比較快少少嘅，關係會快少少嘅，但係雖然係咁，好多餘嘅，有好多位度個好執着佢想贏翻架車翻嚟，嗰啲贏我嗰啲故事啊，即係譬如我同你玩嗰個大富翁遊戲，跟住有啲畫面係我同你玩嗰個填字遊戲，其實係做咩嘅咧？係我輸咗架車，我攞翻架車翻嚟。我諗係如果佢本身鋪排係想去分幾集出嘅，呢個係其中一集佢要做嘅嘢，可能個節奏會舒服啲。但係你喺一集入面無啦啦同我做呢堆嘢，我啱啱上1秒鐘先同你講你起咗呢壇
壇嘢出嚟，下一秒鐘你就中間同我講佢哋喺度玩遊戲，要領翻架車翻嚟，下一秒鐘又唔知講啲乜嘢，哇，好亂到七彩，又講啲人啲天使喺度失蹤啊，跟住又講唔知咩生命之書啊，講勁多，一下一時又講呢樣，一時又講嗰樣，亂到嘔血。其實譬如我最後我都覺得佢冇爛尾嘅，個位係因為佢最後嗰15分鐘。佢最後嗰15分鐘其實都係揼波鐘噶啦，佢用咗一種好似舞台劇嗰個方式，係啊，即係好似一個 stage performance， 就係好簡單，4個演員，故事上就係講得翻呢4個人嘅啫。我幾中意噶，佢本身得3個人嘅啫，然之後我再加啲想象，諗翻起呢度永遠都有一個永恆嘅存在，一直都無時無刻觀察住我哋，跟住就第4個人就出埋嚟，呢個位我中意嘅，佢個設定係好舒服嘅，呢個係亦都係我覺得成套戲其實你由最尾嗰15分鐘開始睇，其實我都覺得冇問題嘅，係啦。咁自從嗰4個人出嚟呢，其實佢哋就真係好舞台劇式嘅嗰種表達，因為佢連啲畫面剪接全部都唔同你搞噶啦，佢淨係靠演員啲演技去 present 佢嗰個 message 嘅啫。每個人就係獨白去講點解要創造人，係啦，點解你明知人到最後都係會犯罪，你又創造佢出嚟，究竟一個真正嘅世界係應該要點？點解你哋創造完啲人類之後又要呢個世界滅亡？即係講好多好似好 philosophical、好哲學性嘅一啲討論。如果呢4個人都有一個獨特嘅身份去分析、去討論呢一件事。其實如果你係咁樣嘅話，我情願你成個特別集你都 focus 喺呢一個設定去行，就唔使前面又搞乜嘢生命之書，又搞乜嘢攞翻架車，又搞乜嘢兩個講對唔住吐唔道歉，又飲醉酒，又耶唔耶穌嗰啲嘢，唔使搞咁多啦。係啦，咁我自己嗱，我覺得可以，我覺得唔 skip 得嘅係耶穌嗰段啫。睇晒成集，耶穌唔 skip 得，我當兩個男主角重逢都要俾啲戲啊！兩個男主角重逢，耶穌同埋最後嗰4條友嘅討論，好似戲劇式嗰個表達都要有之外，其他嘢全部都 cut 得。你咁樣，我情願你乾淨利落做一個可能得1個鐘頭嘅 TV special， 好過你而家1個鐘頭40分鐘，中間又散喎，又睇呢個 Angel 唔知去咗邊，嗰個 Angel 同嗰個 Angel 嘈交，有個 Angel 出嚟就喺度扮傻，就喺度講話查乜嘢，然之後地獄又有一班人喺度傾傾呱呱咁樣喺度傾唔知啲乜嘢，然之後咧兩班嘅陣容又好似喺度打交咁樣，打完交之後無啦啦又完全冇一件事，因為全部人都唔見晒嗰啲咁樣啊！明明嗰種煎熬，不過 anyways 啊，佢嗰個結局講嗰4個人完咗嗰個舞台式嗰個結局，我幾中意嘅，係啦。然之後去到後面再有另外一幕呢，我覺得係 fan service 嚟嘅，係啊，同埋係另外一個意境咯。係啊，你話會唔會長得滯？就係我覺得見仁見智。我睇過另外一啲劇都有呢個咁嘅故事嘅。譬如啦，又係同時光回溯啊、時光旅行啊、多重宇宙啊嘅故事咧，都係會講假設最後可能啲主角會去咗另外一個宇宙，本身個宇宙已經冇咗某一啲主角嘅存在，然之後佢哋就會通常個幻想就係你會有另外一個新嘅宇宙，都係會有翻嗰啲角色出現，但係喺冇咗佢原本嗰個古仔嘅設定下，佢哋會點樣生活落去呢？嘅好多結局都會用呢種方式去收結嘅，咁而呢個結局呢，佢有一個好處就係佢點樣都唔會叫做 sad ending， 係因為而家有時好多時睇結局呢，通常啲人 care 唔 care 就係爛唔爛尾啦，咁但係爛唔爛尾呢，就同佢係 happy ending 同 sad ending 係冇關係嘅， sad ending 都係可以唔爛尾嘅，係啊，咁但係總體上啲觀眾都係會中意 happy ending 多啲嘅，接近一個又係要 happy ending， 但係要睇落去好似完咗或者係 present 到某一種即係結局會有一種失落感啊咁樣噶嘛，咁又唔想好似 TVB 嗰種 BBQ 嗰種模式咧，佢哋就會用呢一種嘅，明明係 sad end 噶啦，可能即係個主角已經冇咗啦，死咗啦，消失咗啦 whatever 啦，但係我唔緊要，我有另外一個空間俾你去想像，係啊，如果
呢個係一個新嘅世界，佢哋呢兩個主角會做啲咩呢？係啦，如果舊嗰個世界雖然冇咗呢兩個，即係冇咗個主角啦，咁但係可能喺另外一個平行世界都會有呢啲咁嘅事發生，就係咁樣啦。好，係啊，說時遲那時快，已經10分鐘啦，拜。